係嗰個 form 嘅時候，你就咁樣食係應該係最好嘅嗬。冇錯啊，冇錯。喂，咁樣如果唔食白糖白米，咁食咩米食咩糖先至叫好呢？其實好多糙米啊、五穀米啊，呢啲都會係即係其實基本上冇精製過咧嘅米啊同埋糖咧已經可以噶啦。糖咧，糖我哋冇精製嘅糖，即是蜜糖、黃糖啱啱？蜜糖、黃糖都可以嘅，同埋啲植物嘅糖。植物嘅糖係啦 ，stevia 啊，而家 stevia 喺香港合法啦，可以買到啦。係啦。stevia 咩嚟㗎？咁深嘅？係一啲植物啊，仙人掌裏邊嘅糖嚟嘅，同埋龍舌蘭糖呢啲都係比較好啲嘅糖。好甜嗰啲葉咧，嗰啲。係啊係啊係啊。嚇死我！以為你講代糖添。代糖，代糖，代糖更加唔使講啦。哇！呢個好恐怖啊！代糖，我知道呢樣嘢係致癌嘅，同埋係有好多危險嘢。咁不如由 Eileen 講下代糖，你所認知係啲咩嚟㗎？其實我讀書嗰陣時咧，一路都讀書未讀 nutrition 之前呢，一路以為咧代糖係好嘅，諗住幫爸爸減肥啊，自己減肥啊。出去飲嘢就食代糖啦，咁其實讀完書之後就發現，其實代糖咧係我哋製糖之後嘅一個過程啦，佢就令個糖咧變咗一種 sugar alcohol 嘅成分。其實我哋身體吸收唔到啦，同埋要排出體外咧都係好難嘅。留喺邊個位置，最多時就留咗喺我哋嘅免疫系統。係啦，點解而家咁多人有免疫系統失調咧？就都係同呢個代糖有關。嗱，我知道睇翻資料啦，原來食呢個代糖，我哋最常食到嘅代糖就係阿斯巴甘啦，呢一隻咁嘅代糖。原來喺外國已經有研究，呢種代糖係可以引起我哋嘅腦嘅損傷啦、腦生腫瘤啦。頭先亦都提到話會影響我哋免疫系統啦，其中一種淋巴癌嘅致病原因呢，亦都係同代糖係息息相關。冇錯。呢度呢，我想補充講講啦，其實啦。點解又係講翻點解我話咁鬼死陰毒嘅滅絕人口要講到食物啊？而家我哋講到代糖啦，其實啊，即係唔係新聞嚟㗎啦。早響即係70年代初嘅時候，其實已經有好多 research 去即係證實咗咧呢啲咁嘅阿斯巴甘係其實係對我哋人體好有問題嘅。咁做嗰啲實驗啦，好似有7隻猴子都俾佢哋咧，即係服用呢啲阿斯巴甘啦。咁其中咧，即係服用一段時間之後，有一隻係死咗嘅，有5隻咧都係有癲癇發作嘅問題啦。咁如果係俾一啲老鼠食又會點咧？好多老鼠咧都會患有呢個腦嘅 cancer 啦。甚至乎好多孕婦佢哋 OK 唔係直接使用食用阿斯巴甘，可能佢哋只係飲咗可樂或者點。總之如果長時間去即係服用過阿斯巴甘呢種咁嘅代糖咧，咁佢哋會有早產嘅問題啦，流產嘅問題啦，甚至乎會咧即係流產、早產，仲係即係生活率下降啊。咁其實呢幾樣嘢最直接影響到咧，即係人口控制嘅一個最好嘅手段咯。嗱，如果佢咁樣講，既然代糖有咁多害處，但係點解喺美國啊 FDA 啊能夠批准呢一種咁嘅毒品啊？喺市面上，喺咁多食物上面揾到咧，我都好想知啊，因為其實咧就呢個政府啊，我唔敢 comment，因為我始終我哋香港人啦即係我又唔係住喺嗰度，我又唔係了解佢哋嘅政府，佢哋政府咁多秘密嘅運作，咁啊亦都我哋有好多留言，有好多陰謀論都講緊，其實背後亦都有啲影子政府。響呢度我就想分享一個比較即係嚇人嘅資訊啦。咁其實就我哋政府裏邊啲咩人，佢哋把持一啲乜嘢嘅態度，有啲乜嘢嘅文化想法，其實已經係好足以俾我哋參考，了解到究竟呢個政府係抱一個咩取態去管治個國家。長篇大論，其實我要講嘅就係 John Holdren 呢個人啦。咁即係如果大家都有留意過即係美國嘅食物嘅政策裏邊咧，發覺咧即係 John Holdren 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啊！佢自己咁多年嚟裏邊咧，有好多 journal 有好多著作咧，都係牽涉到我哋 depopulation 呢一個主題嘅。咁佢自己啊最叫做震懾我哋嘅一個著作咧佢嘅大作叫 Eco Science 呢本書嘅標題咧就叫 Population Resources Environment。咁響呢3個層面裏邊咧，佢就係去研究 Eco Science 呢個標題啊。咁佢有乜嘢咁把炮咧？究竟佢係咩人物咧？咁原來咧，佢近年已經啱啱奧巴馬政府咧就已經 appoint 咗佢係一個
白宮裏邊咧一個 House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 裏邊嘅 Director， 佢亦都係咧一個 Council of Advisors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即係佢可以話直情係，即係好多美國人 claim 佢係一個 science 方面嘅沙皇啊，即係你諗下佢係幾巨足，即係佢有權威啦，有學識啦，同埋喺呢個科技啊上面咧，甚至乎喺個醫藥上面亦都有好大影響力。直情啦，佢直情係奧巴馬裏邊嘅奧巴馬政府裏邊嘅一個欽點嘅重臣啦。冇錯咧，一個重要嘅幕僚咧，即係好多有關食物啊、醫療啊、科技方面嘅 policy 咧，都係已經牽涉到即係佢嘅即係佢會有 involvement 啊，甚至乎即係有一個舉足輕重嘅一個身份喺度。咁佢有咩咁特別咧？我諗嗰本書裏邊咧就可以有好大程度上可以令到我哋了解到佢自己本身把自己個咩文化。佢呢本書咧，其實有咩主張？佢本書最主要嘅賣點喺邊一度啊？嗱，最嚇人嘅有幾點咧，我喺度講下。佢話即係佢呢本書啊 ，Eco Science 話，Women could be forced to abort their pregnancy whether they want it or not。即係話即係中文即係話，如果一個女人，即係我哋係應該，即係如果有咁需要嘅時候，我哋係可以即係強迫性咧，要佢去呢個abortion， 即係叫做墮胎嚇。咁仲有佢話，the population at large could be sterilized by infertility drugs intentionally put into the nation's drinking water or in food。即係話咧，我哋可以響食物同埋水裏邊咧加入一啲即係令到人哋絕育啦嘅嘢落去，咁係用呢個手法嚟控制人口。嗱，佢 make 嘅 statement 嚟㗎嚇呢啲。咁仲有咁佢話咧 single mother、teen mother 即係單親母親啦，或者青年嘅母親咧，佢哋咧個 BB 係應該係seized from them against their will。And given away to other couples to raise， 即係話佢哋冇資格去即係去撫育撫養呢啲咁嘅 BB 啊，因為佢哋單親母親啊，同埋 teen mother 即係太年輕啦。咁咧係應該係去剝奪咗佢呢個權力咧，將佢 BB 咧就交俾一啲更加之有能力去撫養嘅人，即係一啲正常嘅 couples 啦，或者生唔到 BB 嘅嘢。仲未講完，佢話如果咧有啲係對社會即係會令到社會腐化嘅人呢，咁甚至乎我哋應該強制性咁幫佢哋做絕育啦。咁呢啲嘢聽落去呢，都係一啲depopulation 啊或者人口控制嘅一啲手法呢。咁仲有一樣嘢呢，我覺得就好 tie to New World Order 呢一個呢個咁嘅方向啊。佢甚至乎講過，佢覺得我哋而家呢係需要一個全球化嘅一個政體啦。係咁係由一個叫做國際性嘅一個警察嘅一個力量，去指揮我哋以後嗰個經濟啦，同埋個人口嘅。咁即係聽咗咁多咧，我已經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多魔頭嘅一啲元素已經佢全部都有齊晒。你講呢一個 Eco Science 呢本書啦，咁其實我諗起另一個美國即係嘅醫生啊，佢叫做 Dr. Libu 係咪啊？係 Dr. Libu 係啦。咁原來佢就引述翻咧，原來喺70年代咧，美國嗰邊嘅世衛組織啊，佢哋已經即係有一個咁嘅主張，就係話認為而家差唔多有成80%以上嘅人口咧係多餘嘅。即係咩叫多餘咧？就係話淨係喺呢個地球上咧，識飲識食，消耗緊地球嘅資源。咁而呢一大部分嘅人咧係需要被淘汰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喺暗地裏已經係有咗一個 agenda， 有咗個議題，就係話我哋點樣將人口控制到得翻10億樓下，而令到呢個地球嘅資源咧可以得以持續咁樣去運用。而其中一個手法咧就係話透過食物去令到人口嗰個嘅生育啦、精子嗰個活躍度啦、數量啦係大減嘅。其實當然真係唔係新嘢嚟嘅，即係雖然我哋頭先講緊多一啲現世嘅人物但係即係講翻咧，即係利用呢個 artificial additive 啦，即係啲嘅添加劑啦，即係去控制人口、管理人口呢種手法，即係原來早響咧呢個2次大戰期間已經即係用緊嘅。我知你講緊希特拉係咪啊？直情啦，希特拉佢用氟化鈉啊嘛，呢個 sodium chloride 放落去啲
水嗰度，即係當時係響嗰個集中營裏邊啊，因為咧就你知集中營裏邊困響裏邊嗰啲咁嘅大部分係嗰啲戰俘啦、猶太人啦、嗰啲盟軍啦。裏邊不乏有好多即係好鬥嘅分子啦，咁佢為咗即係要佢哋乖啲啊，冇咁暴戾啊，易於管理啊，服從性大啲咧，咁加入呢啲忽化啦。咁其實即係早響即係 Hitler 之前嘅年代，已經好多大學嘅研究已經係即係證實咗，即係1/8,000,000份量嘅一個 sodium chloride， sodium fluoride 其實已經係即係對我哋男性即係構成咗好多問題啊！尤其是喺男性方面咧，即係我哋患骨癌嘅機會咧係會多2倍嘅。咁啊，智商會減退啦，精蟲會減少啦，生殖力嘅自然會下降啦。咁你諗下，如果佢將呢啲咁嘅氟化鈉加入去水裏邊，咁啊自然咧就係即係會對裏邊嗰啲咁嘅嗰啲咁嘅難民 how do you call it 嗰啲咁嘅 prisoner， 咁啊就係會即係繼承好多健康方面嘅問題。仲有根本呢個氟化鈉咧就用到今天咧已經係 too common， 即係好多我哋日常咧喺市場上買到嘅嘢咧都有放到呢啲嘅氟化鈉。例如咧有啲乜嘢啊？例如 Eileen 你講俾我哋聽。其實基本上所有包裝食物咧都會有氟化鈉嘅，其實你大家睇到呢部都會知道咯。係啊，其實我都想講一樣就係咧，有冇留意牙膏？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加咗 fluoride。係啊，呢個其實佢初頭就話佢會防止蛀牙，其實咧我都睇過好多研究咧，佢係令個蛀牙嗰個機會更加容易提高啦，同埋佢都係會食到人有老人痴呆嘅，即係成日咁樣用。我認識直情有位牙醫咧，咁佢自己公開講咧，佢係專門去挑選使用一啲冇氟素嘅牙膏啊，同埋冇起泡劑嘅。係啦，冇氟素同冇起泡劑牙膏。點解咧？一個牙醫都咁做咧？咁我問佢話冇嘅，可能佢真係咧對我牙齒有即係短期鞏固牙齒嘅幫助，但係呢啲咁嘅毒物對我身體造成嘅毒害咧係大過咧佢帶來嘅好處咯。Eileen， 我想問翻你，其實我哋喺未開麥之前都講過啦，而家係有好多嘅食物咧係會干擾到我哋細路仔腦部發展，令到好多而家細路仔咧又話有啲咩多動症啊、過度活躍症啊、集中注意力不足啊，其實而家係咪都有啲咁嘅情況係嚟自食物㗎？其實好多色素啦，同埋頭先講過嘅咧。精製過嘅糖咧，好容易咧令小朋友咧變得好 hyper 噶，所以你會見到而家咧有過度活躍症啊，有 ADHD 嘅小朋友其實好常見。咁其實當小朋友呢啲問題嘅時間咧，對佢學習嘅影響都會大咯。係啊。咁我哋其實你會俾啲乜嘢建議家長？就某一啲食物我就特別係要唔好掂唔好食咧，係避免呢一個咁嘅情況出現。最好咧，其實我通常教家長去買食物嘅時間咧，都睇下個 nutrition label。如果見到好多啲化學名嘅食物咧，真係唔好揀啦。係啦，或者有啲 E12332啊啲編號嗰啲，亦都係咧少食啦，因為呢啲防腐劑啊，呢啲精製過嘅食物就係會影響咗佢嘅小朋友嘅健康。另外一個控制人口其中一個工具咧，除咗我哋頭先所講嘅食物之外咧，就係透過基因技術啊，去做一啲嘅食物出嚟啦。Eileen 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啲嘅基因食物，其實係都會對人體造成一啲嘅損傷，或者一啲潛藏嘅 side effect 一啲副作用，我哋未知道嘅。其實我哋好多食物裏邊已經係有用緊基因改造嘅食物。所以呢個係我哋都要小心去選擇翻。我哋常見嘅基因改造食物就係大豆啦、粟米啦。咁呢兩樣嘢，Eileen 你有冇研究啊？睇過係點樣嘅？我就睇過大豆，因為我之前都覺得大豆係非常之好嘅食物嚟嘅。係啦，咁但係發現好多小朋友因為食得多呢啲豆類咧，咁佢哋有提早發育嘅情況啦。係啦，同埋好多時都會潛在喺我哋身體影響咗我哋嘅免疫系統啦，甚至乎其實佢都會影響我哋本身呢個 DNA 嘅組織㗎。咁呢啲係 DNA 組織。係啊，所以你會見到而家好多病變嘅問題咧，好多科學家就或者有啲醫生都話嘅，未必同我哋嘅基因改造嘅食物有關，但係其實始終基因改造嘅食物咧個歷史都唔夠耐去做呢啲研究去證實咯。咁但係越嚟越多 research 都顯示翻係同呢個基因改造嘅食物有關係咯。呢個即係基因改造食物嘅即係表者，我哋最大嘅世界 GM food 即係 genetic modified food 啊，咁即係基因改造食物咧。咁最大嘅工廠喺邊咧？就係美國啦，美國85%嗰啲粟米其實全部都係開埋名講埋嗰間公司啦，豪死講過嘅。我哋第一集